啊，其實咧，我好佩服香港女人，嗯，係咁多個即係咁多個國家之中啊，我最佩服嘅就係香港女人。點解咧？尤其啲中女，我哋唔好講年紀大嗰啲，即係話由30零歲至到50零歲呢一班咧，係我好佩服嘅。因為咧係就係唔係就唔係，好多人話香港地女仔貪錢，其實唔係。唔係，香港地女人最肯同你嗌，最緊要你講清楚。我識你係冇嘅，你話俾我聽你冇，你唔好呃鳩我，好肯做嘅。而最重要嘅係好直接、好坦白，同埋覺得一啲嘢唔啱嘅，佢哋會直接出聲。就以呢單新聞其實唔止呢一單嘅，好多嘅。咁日本有個日本女人啦，咁啊女仔啦喺地鐵嗰度，咁咧就大家都知道日本嘅地鐵係好多人，咁有一個人咧咁咧就伸隻手埋去，咁啊接近啦，未到嘅，就接近到佢嘅心口啦咁。結果有個港女，佢直接咁樣走埋去啤住佢，然後同佢講我報警。跟住落咗車，佢兩個走，嗰個男人繼續跟住佢直頭同佢講：你唔好再跟我，我就報警。嗰個日本女仔咧嚇到喊。咁佢問過嗰個日本女仔，即係個中女問過日本女仔，佢問個日本女仔，佢問點解你唔出聲啊？嗰樣嘢個日本文化係點？我怕騷擾到人。係啊，佢哋呢一種文化係令到佢哋咧好困擾啊，同埋好令到日本嘅女仔咧成日會俾呢啲所謂嘅大叔啊，係啊，呢啲咪講唔講得㗎？我唔知講唔講得喎，我淨係知呢啲咪變態佬啦，我哋用變態佬咧應該可以講嘅。呢啲變態佬去騷擾啊，而佢哋因為咧佢哋個文化就係唔想影響到人，同埋打擾到人，驚咧驚即係騷擾到人啊，或者去打擾到人啊，會令到自己有麻煩啊，同埋係會令個社會啲人去厭惡你嘅，好奇怪嘅喎，係咪啊？即係好似香港地咧有一單嘢啦，最近有一單嘢啦，有個人啦，咁啊喺架巴士度，嗰個白色衫嘅男仔，嗰個應該有精神病嘅，唔俾嗰個阿叔咧去坐嗰張凳，而嗰個人咧嗰張凳咧冇人坐嘅，佢唔俾佢坐，好啦。當嗰個白色衫嘅人咧話要報警嘅時候，咁話要告嗰個咧冇位坐嗰個阿叔，嗰個阿叔係冇錯嘅，係咪？佢俾咗錢噶嘛，佢應該坐噶嘛嗰張凳。而白色衫嗰個話我要報警，跟住其他乘客就會責罵咧嗰個冇位坐嗰個阿叔噶啦，好奇怪嘅。我睇完嗰條片之後咧，我都覺得喂屌，其實咪等同好似喺日本咁咯，係咪啊？即係你唔想騷擾到人，唔想影響到人。因為報警會令到大家都要坐喺度半個鐘頭啊嘛，係咪啊？而嗰啲人就係唔想騷擾到或者搞到人，而怕麻煩，所以先至冇咗個即係唔識去叫做咩，去叫做爭取自己嘅公義啊，同埋自己爭取自己嘅公道啊。係啊，即係我怕騷擾人，咁結果咧日本咧即係呢啲咁嘅即係男人啦，借啲意啊，亦都因為咁嘅文化咧，原來咧喺日本係好嚴重。佢話咧，原來有13點幾個% 嘅女性咧，係曾經喺地鐵嗰度咧就俾人哋上下其手，即係我哋睇一啲愛情動作片嗰啲故事係真嘅。應該冇咁離譜嘅，冇咁離譜嘅。而最重要係乜嘢？最重要嘅就係頭先我哋所講個女人啦。係眾目睽睽，好多人係望住嗰個男人，諗住咧佢就同阿周星馳一樣揸波龍爪手。結果佢哋都唔出聲，佢個個見到，唔係淨係個港女見到，係成車人都見到，而係冇一個人願意幫佢同埋出聲。而所以我話佢哋本身嗰個文化係一個枷鎖咯。即係你換咗喺香港，你老味啊！你唔使講啊，見到起碼有10個8個圍鳩住你先，
然後咧有啲正義嘅使者咧就唔知點解咧會伸你一腳啊，或者係屌你中鳩你噶啦，係咪啊？即係香港地點解會係咁啊？喂，首先係港英年代教曉我哋啊嘛，互相幫助啊嘛。仲有一樣嘢啦，我哋睇嘅電影係講乜嘢？喂，唔啱嘅嘢就要講啊嘛。尤其是係阿王晶嘅電影，唔啱就要打啊嘛，係咪啊？你係咪整裝追女仔嗰度係咪先？啱唔啱啊？咁你諗下啦，我哋係好奉公守法嘅，好多時咧唔會立亂出手噶，因為我哋個個都覺得我哋有逮捕權啊嘛，我哋逮捕權我哋到盡噶嘛，點解諗？唔係真噶。咁你問呢個港女，跟住下低好多人留言啦，即係呢單嘢爆出嚟之後話，港女世界第一，其實係嘅。港英時代嘅文化，因為我哋咩啊？我哋咧中國人傳統文化就係國家自掃門前雪，係啊，係咪啊？個個見到哎呀唔好理，咁但係咧港英時代咧嘅時候咧就教你平庸之惡，即係如果你見到一啲事發生嘅時候，你唔阻止佢嘅話，咁你就等同縱容呢啲罪惡發生。所以咧香港人咧對呢啲嘢咧係特別有正義感嘅，唔同大陸人，唔同其他，呢個係真嘅。仲有一樣嘢啊，我哋睇電影都好啦，或者係嗰陣時嘅社會氛圍啦，尤其是港英嗰陣時嗰個政府係點咧？佢話咧，喂，你哋啲平民係唔需要驚官噶，你啲平民唔需要驚啲權貴噶，你啲平民咧係唔需要因為你哋出身低賤或者咧係窮而驚嗰啲官，係咪啊？喂，你哋每一個人係平等嘅，你哋係有即係用你哋嘅能力點樣向上爬，點樣可以去發揮你自己嘅所長，嗰時有呢啲嘢噶嘛，係咪先？你連我哋建造業議會嗰個廣告都係啦，嗰條橋都有份起噶嘛，係咪啊？即係我哋係好拋惡自己，即係做香港市民或者係做一啲工作噶嘛。而嗰陣時咧係令到好多嘅市民都夠膽出聲啊嘛。即係你諗下，鄭經翰咪一個表表者咯，屌揾一個人出嚟屌鳩個官係咪啊？咁你聽到佢屌得好過癮嘅時候，喂，你作為普通市民你就屌埋一份噶啦嘛。而嗰啲官係咩啊？嗰啲官自己都覺得，喂，我只不過係咩啊？係人民嘅公僕啊嘛，係咪啊？咁你去到日本啊，或者你去其他國家，可能未必有喎。而係香港嗰種文化係令到咩啊？令到連小朋友都覺得，喂，屌你大鳩晒咩？嗱，我哋好興噶呢句說話，你咩啊？你以為你自己大鳩晒啊？吓，屌你咩啊？如果唔係犯法，我打鳩柒你啊！即係個個都識呢啲嘢噶嘛。係啊，嗰句口頭禪啊嘛，如果唔犯法咪殺人，如果唔犯法嘅話，我就搞掂你啦，係咪啊？係啊係啊，即係咁啊！仲有嘅就係其實啱嘅，所以我唔中意而家嘅鄭經翰。即係我原來鄭經翰可以打電話俾啲官啊，你哋做啲乜撚嘢啊？係啊，係咪啊？其實係教育咗我哋，咁當然而家唔係啦。喂，大佬，而家就話一講咪你煽動喎。係啊，喐啲話係咪嗱？好似今日有條友啊，直頭話咧，喂，我哋一個好出名嘅領導人咧，佢係患有唐氏綜合症嘅，而佢係超人一等嘅，係咁樣講啊！嗰日聽到有人講，超人一等嘅同事中啊，係啊，阿唐仔啊嘛，阿唐仔，我覺得唐仔個人幾趣致嘅，係啊，不過就疑心重啲咯，點解你諗？係咪？喂，即係香港人就係咁啊！即係你見到有啲事啦，係嘛？會一班人會企出嚟啊！嚇，甚至咧有啲報告，甚至好似荃灣香河街啦，咪曾經有一個人啊同人哋衝突咧就冧咗嘅，跟住咧就成大班證人就證明嗰個人咧係冇真係重擊佢嘅，點樣，即係我哋會講噶，但係喺日本冇嗱，呢個就係我成日都話中女係好嘅。即係港女啊，港女嘅好就係就係，唔係就唔係，啱就啱，唔啱就唔啱。仲有佢哋敢於出聲同埋直接。同埋咧，我哋嗰種文化，即係你其實女仔喺香港讀書咧，都係用咗香港嗰啲人嗰個態度去浸淫噶嘛。即係你由細到大就係，我有嗰樣講嗰樣，我使乜理你咁多啫？即係我有我自己。嘅性格，我有自己
我自己嘅生命係咪啊？我理得你咁多啫，即係我哋個個人都會咁噶嘛。妖話知你啦，我冇做錯，我理鳩你咁多啊，就係呢句説話啦。仲有嘅，點解香港女人可以咁強硬？我哋港女咧，仲有一樣嘢嘅，就係香港嘅男女平等。係啊，好平等，係啊，即係女人嘅地位喺全世界未必一樣同男人，但係香港男女平等。男人做嘅嘢，女人會做；女人做嘅嘢，男人會做。你留意下，好多男人嚟女人揾多啲錢啊，不如咁啦。你女人出嚟做嘢，男人可以喺屋企睇細路仔都有。係有嚇，你亦都見到咧，女人咧使錢好 A，即係好多時候 A 制啦，即係財政獨立，好簡單啫。財政獨立，你有你使，我有我使，家庭開支就一齊使，係咪啊？男女嘅地位，尤其我哋香港人好早就已經明白，有啲人話：哎呀仔啊仔，命啊命，哎呀爭個仔啊傳宗接代。但係你睇香港，喂仔女一樣咯，咁唔生點啊？唔生都一樣咯。但係你睇大陸，你睇下新加坡，睇其他地方唔係咁噶。我哋香港嘅女人咧，係個思想開放得好緊要。你見到大陸啲女仔咧，喺大陸落嚟嘅時候唔適應啊，即係會覺得好自卑啊。搞下之後咧，即係你會覺得咦屌，即係佢會變咗自己高人一等啊。嗰種感覺啊，其實係點樣咧？係嚟自即係香港嘅人啊嘅尊重啊，即係尤其是男仔啊，即係唔會立亂嚟啊，同埋我哋有距離感啊嘛。而大陸冇噶嘛，你老母排隊都要屎忽撞棍噶嘛，大佬即係大陸。而香港有個距離感啊，你點樣都好啦，我哋係唔會即係正常人係唔會博人懵噶嘛，係咪？我哋都話避嫌噶嘛，喂，即係喺個地鐵嗰度，我都舉高雙手啦，哎呀大佬投降，係咪啊？即係我都費事掂到人，而呢一種心態啊，即係我哋喺個心裏面嘅啲尊重人呢一種心態咧，係令到個社會咧唔同咗啊，同其他。嗱，我仲講幾件事俾大家。韓國咧即係第二次世界大韓戰之後咧，就韓國經濟差咧，全部啲女人出嚟做殘廢餐，係咪啊？你亦都見到韓國大男人同日本一樣，喺大陸都係，喺日本都係。你留意下，如果你喺20年前，有20零年前，你請個女，即係啲小公細公司啦，你請啲女仔咧，係咪啊？佢哋好自然咧，你翻到嚟咧，佢哋會煲茶，然後斟杯茶俾你㗎。我請你翻嚟同我做做嗰啲叫做咩啊？做嗰啲叫做報關員。佢哋好自然翻工，佢就會沖好杯茶。你嚟到嘅時候斟杯茶俾。如果佢見到有客人，你唔使揾其他人。嗰個女仔其實日本都係咁嘅。日本嘅女仔喺工作場所，你要斟茶，你要收拾，全部都唔係阿姐做，係嗰個女仔。即係話你請個女仔翻嚟，佢會唔係做呢樣嘢，但係佢知道佢哋嘅訓練就話俾佢聽，佢要斟杯茶俾你。係啊，同埋佢哋根深蒂固咧，就係有一種覺得自己係低啲，或者係要服侍男人嘅，即係嗰個心態啊。其實仲有咧，有好多女，即係尤其是日本咧，好多就係我嫁咗我就唔會再做噶啦，即係好似山口百惠啊嗰啲咁樣，係咪啊？喂，香港唔係啊，你嫁咗都好啦，我都仲有事業嘅，我嫁咗好啦，我都有自己嘅生活方式嘅。係咪啊？即係你唔尊重我，咪離婚咯。即係唔同大陸嗰種啊。我唔中意離婚啊，唔同嘅。而香港嗰種就係自由好多啊，嗰種感覺係。仲有嘅就係香港人嗰種叫做咩啊？私人空間。即係即使兩公婆都啦，喂，我想我一陣間出去睇戲，咁你去嘅喎，個女人唔會唔俾你喎，點解你唔帶我去？好少，唔係冇，係咪啊？好少，因為香港人男人有女人，佢哋覺得我結咗婚，我工作到啦，我要有自己嘅私人獨立空間。其實你睇 Emily 就知，每一個月啦嚇，咁啊會同佢嗰啲所謂嘅而家叫閨蜜啦，而家以前就叫做女朋友啦，係嘛？咁啊成班咧結咗婚有唔結婚有唔帶細路仔，一班人嚟食餐飯啊，嗰晚咧飲下酒啊，吹水吹到爆晒。男人都係嘅，
屋企今晚冇翻，咪約咗幾條友，喂，屌你牛記大排檔喺太子嗰嗯，間，咪屌落嚟揸杯啤酒，大家吹下水，吹爆嘅。每一個人都有私人空間，令到香港嘅女人係比其他地方獨立。所以你見到日本車廂唔奇係啊。怪㗎，佢真係會出嚟同你講啊！仲有一樣嘢咧，就係咧香港嘅女仔嗱，好似阿孫以蘭咁講啦，其實真係好獨立㗎，即係佢哋有好獨立唔係獨立，獨係啊，好立獨立啊！即係點講咧？就係話喂，佢好多人係唔需要男人佢自己可以搞掂㗎，仲要係好多都好叻㗎。即係我哋能夠出到個十級係咪十九特首啦？係咪先？即係我年年考第一啦，我考第三我都會喊嘅，係咪啊？嗰個咁你仲有啦，嗰啲高官都係一啲嘅女強人啦，係咪？咁我哋啦，有啲咩啊？有啲公司啊，都係一啲女嘅總裁啦，係咪？我哋佔個比例都高添啊，唔係話低啊，大佬係咪啊？係啊！你見到而家啲官最叻嗰啲咪女人，係啊，即係女人又出頭啊！陳方安生、葉劉淑儀、林鄭月娥，雖然佢咩啫，咁但係佢真係嘅。你見到啊李慧瓊啊，一大堆啊，譬如好似以前嘅劉慧卿啊、陳婉嫻啊，其實就係因為香港喺港英落嚟所謂嘅尊重女性呢個文化，令到佢哋獨立，同埋佢哋有思想，同埋佢哋會出聲啊！你好似阿周梁淑怡啊，係咪啊？跟住啊，仲有阿徐克個前妻啊，係咪啊？啲男生施蘭生啊，嗰啲咪全部都女強人嚟，好勁嘅咯。方日華嗰啲咪好勁咯，係咪？即係樂易玲咯，食小鮮肉都係勁啊，係咪先？係啊，所以呢一啲全部都係表表姐嚟㗎。同埋你啊，你會你會有個自我認同啊嘛，即係喂，如果我哋香港地有好多都女仔都好勁嘅，係咪？即係你尤其是嗰啲咩生果檔都好多女人喺度睇檔啊，魚檔都好多女人睇檔啊，你唔會覺得自己係貶低咗自己㗎嘛？而你係喺呢個社會係一份子嚟㗎嘛？係我哋成日都講咯，你只要有份工喺香港度做嘅，咁你就有貢獻㗎啦。即係唔好理你個身份係乜嘢先啦，係男定係女啦。係嘛？陸公位啊，同工同酬啊，你有乜嘢嘅福利，我有乜嘢嘅福利啊，全部一樣嚇。咁啊，港女係值得尊重嘅，亦都真係世界一嘅。